全新歌唱節目《星秀》日前正式展開海選，參賽者來自五湖四海，年齡由16歲到30歲都有，每位嘅演唱都極具個人特色，令人難忘。留着你在身邊，心仍然很遠。原來我這一生不羈放縱愛自由，也會怕有一天會跌走。一眾海選選手中不乏多位選秀比賽常客，亦有曾經參加過星夢 Junior 嘅選手捲土重來，更加有精神科醫生同埋軍校出身嘅選手添。才知道平平淡淡從從容容才是真。你這個背景很特別，因為我們香港人很少接觸得到。軍藝是一個中國的一個軍校，所以我以前是算是一名軍人。為什麼你會參加這一次這個歌唱比賽？很小的時候就會看就 TVB 的很多劇，然後會聽粵語歌，所以我自己是很喜歡香港的文化，就想來試一試。風繼續吹，不忍遠離，心裏亦有淚，不願流淚望着你。如果有機會咁點算啊？要你選擇中年好聲音嗰啲本身都有返緊工啊，做緊阿爸阿媽，咁佢哋都可以嚟參加比賽。咁我覺得如果你好熱愛嗰件事情，有咁嘅機會，你都會盡力去爭取。評審由譚耀文、劉浩龍、胡鴻鈞、Eric Kwok、陳奐仁等人組成，佢哋又對選手們嘅評價如何呢？偏心少少啦，就真係有女仔比較多啲嘅，唱得好嘅，男仔都有嘅，當然就嚇。咁但係女仔好突出嘅，都真係有幾個。3年前見過嘅星夢 Junior 啦，咁佢叫 Elsa 啦，我好耐冇見佢，咁但係當時佢係好內斂啊，咁但係佢今日係唱隻快歌，從來未見過，咁我覺得好 amazing。所以一陣你入隊對住啲16歲嘅都手下留情啲係咪啊？其實 so far 頭先睇到比較細啲嗰啲咧，佢哋都係好 fresh 嘅，企喺台度好有自信嘅。就算佢個音準度或者佢個其他嘅表現唔係咁理想，但係我都會俾多啲分嘅，因為佢有嗰個青春有個自信喺度。